歡迎嚟到我哋 Order Flow Bootcamp 嘅第9集啦。咁呢個系列就準備嚟到一個可以話結尾少少嘅階段啦，但係仲有唔少有趣或者有實用性嘅內容要同大家分享嘅。咁可以回顧少少今日發生啲咩事啊？因為其實我呢一個 series 係未拍晒嘅，我都係一路趕緊工啦，都係為咗呈現最好嘅嘢俾大家啦。其實呢度就係講緊，如果你仲記得我哋 EP7第七集講過個 Daily Profile Range Model 呢一樣嘢咧，其實你今日2月2號呢一日，你係可以做到一個好完美嘅 long 嘅，就係準備 hit TP 啦。對我哋嚟講應該，或者係啦，啱啱好 hit 到 TP 啦呢一個時間點。咁其實你可以打到一個950 tick 左右嘅 TP 啦。咁其實你自己可以計翻950 tick 就係講緊230 point 嘅一個 trade 啦，咁因為我頭先都做緊嘢，但係我 catch 咗一個唔錯嘅 move 啦。但係呢個 trade 其實可以再解釋翻，就係本身我哋係咩啊？Value area low 嘅下方啊嘛。咁記得嗰集我哋講過嘅例子就係，如果我哋本身係 value area low 嘅下方，你如果唔記得可以去睇翻啦。Exactly 係呢一個 model 啦，就係講緊如果你 value area low 嘅下方，其實你可以一開盤就可以直接 long 上去咯，因為啲咩啊？而家價格。我哋係不斷咁，雖然可以話係 around 呢一個 range 仲喐緊啦，但係其實大家對於呢個價格嘅接受程度，可以話都係偏向呢一個 range 左右啦，即係呢一個大 range 中間啦。咁因為其實你可以讀翻 daily profile 啦，雖然個 value 咧或者個 value area 係 shift 咗落下方啦，但係你見到啦，其實我哋 test 咗琴日個 value area low 嗰邊之後咧，其實我哋收咗喺呢一個 range 附近啦，所以我哋都可以 expect 就係今日其實係會唔會掂到一個我哋嘅 daily low 之後就一個反應，或者係如果我哋開盤本身就喺value area low 下方咧，其實我哋可以做翻同一個 trade 就係 long 上去啦。你見到啦，跟住或者我哋再睇翻啦，你開盤嗰陣有冇個 initiative 嘅 breakout 向上咧？其實有嘅，呢一支 candle 你見到啦。10點29分呢支 candle 講緊啲咩啊？Volume shift 高咗啦，Delta percentage 嘅正數都 shift 大咗啦，跟住係一支可以話係 full candle 啦，雖然唔係好理想，但係佢都係一個 up close 嘅 candle 啦。跟住就係佢個 volume profile 咧，都係一個唔錯嘅例子啦。就係你每一個位咧，其實都有 transaction 啦，唔單止係單一集中咗喺上方或者集中咗喺下方啦。咁呢個情況就係一個好嘅 initiative 推向上方啦，所以其實呢一個位 long 咧，跟住你 stop loss 就會擺喺我哋，你見到就係睇翻前面嗰個位啦，譬如你啱啱開盤嗰陣啦，呢一個位你可以擺喺呢一個位啦，524左右啦，你 risk 緊一個20 point 左右，你打一個200 point 嘅 trade 啦。咁因為呢個情況係一個都常見嘅 trading 一個 range 啦。因為其實我之前個 EP7都講過你點樣 trade 呢一個 range 啦，所以你哋可以再睇一睇呢個 range 點 trade 啦。咁講完呢個前提之後咧，就同大家講真正今日要講嘅嘢啦，就係講緊個 initial range 嘅，或者就係一個 initial balance 嘅一個 breakout 啦。咁大家都可能有聽過呢一個 model，或者其實佢有第二個名嘅，叫做 ORB 啦，或者 Open Range Breakout 呢樣嘢啦。其實佢就係講緊你就係 set 一個 initial balance 出嚟，通常啦就我哋喺我哋嘅 case 入邊就係一個 opening 嘅 range 啦。頭15分鐘、頭5分鐘、頭30分鐘、頭60分鐘都係會叫一個 opening range 嘅。咁我哋主要睇嘅嘢就係頭15分鐘啦，或者其實頭5分鐘我哋都會 focus 嘅。咁得兩樣嘢我會主動 focus，就係5分鐘同埋15分鐘啦。就攞呢一段 range 嘅最高價同埋最低價，就變咗一個 opening range 啦，或者就係講緊變咗一個 range，好似一個 box 咁樣啦。咁我哋畫完個 box 有咩用咧？就係講緊。或者講少少背後嘅邏輯啦，其實佢就係好簡單嘅啫。當你喺一個 lower time frame 嘅時候，即係我哋睇5分鐘、15分鐘啊嘛，咁我哋一視同仁都係睇1分鐘嘅 time frame 啦。當你喺1分鐘 time frame 嘅時候，你見到啲咩？如果個 candlestick 係收向上嘅時候，同時係講緊突破個 range 嘅 high 咧，我哋就可以採取做 long，即係向上買嘅策略啦，做 long 啦，做多啦。如果佢係向下突破咗個 range low 嘅話咧，我哋就要考慮做 short 做空啦。
咁呢個 strategy 咧，其實唔係即係話啲乜嘢好獨特啊，或者係乜嘢好特別嘅 trading strategy 嚟嘅。其實佢喺好耐之前啦，其實可以講少少歷史啦，係 Toby Crabell 啦，我唔知點讀，應該係咁樣讀啦個名。總之差唔多，就係 Toby 呢一個人啦。佢喺1980年末咧，就已經係有一個研究係研究點解好似每一次我哋好似突破一個時間段嘅高低時候，如果跟住佢做一個順勢嘅交易時候，個 win rate 或者講緊呢一個策略好似係幾 work 嘅咧。咁呢個情況佢就開始慢慢研究啦。咁研究得多之後咧，佢終於喺1990年左右完成佢一本著作啦，就係 Day Trading with Short-Term Price Patterns and 後面呢個字好重要啦，就係咩啊？Opening Range Breakout 啦。咁呢個 term 應該就係歷史上第一次出現呢一個 term 啦，就係講緊大家點樣用一個時間或者就係一個時間 set 好咗嘅一個 range 嘅情況，你知道點樣用呢個 range breakout 跟住嚟做一個順勢上面嘅交易咯。同埋佢就係喺其實都係好多年嚟就已經 prove 咗係有 statistical test 數據上啦，總之英文唔好啦，數據上嘅一個有效性啦，或者就係你係 win rate 同 R ratio 嘅 turns out 嘅 expectancy 係一個正數啦。咁呢樣嘢就係一個即係佢歷史喺邊度嚟就係呢個原因啦。咁其實統計學落嚟上面講咧，其實有大概70% 嘅情況啦。當你有出現一個 open range 嘅一個 breakout 嘅情況下咧，市場啦都有一個某程度上面嘅延伸啦。我哋講緊就係向上繼續啦，向下繼續啦。但係佢唔係100% win rate 啦，因為呢個世界上冇100% win rate 嘅 strategy 啦。但係喺呢個可以話唔具方向性嘅市場，譬如如果佢頭5分鐘都係上下橫緊盤，頭15分鐘都係上下橫緊盤嘅情況，咁有機會可能轉弱啦，或者甚至你喺唔同 market 嘅情況有成年個表現都唔好嘅情況啦。但係咧，我哋講緊長期落嚟，或者我哋統計學嘅數字落嚟啊，係有一個正數嘅 expectancy 係 prove 咗呢一個 strategy 係 work 緊嘅。咁嗰陣或者就係通常啦，最常見嘅一個就係攞每筆 risk 2% 嘅風險做一個 open range breakout 嘅 strategy 啦，同買入同埋持有 S&P 就係2021接近或者到而家差唔多嘅情況啦。我哋發覺其實你嘅 backtest 嘅曲線更加平滑啦，你嘅 Sharpe ratio 係更加好啦，同埋佢嘅趨勢或者係一啲好有趨勢性嘅市場入邊係特別突出啦。譬如就係講緊，如果你係舉個唔好嘅例子，就係 COVID-19 嗰陣啦，stock market 係向下 crash 噶嘛，呢啲情況更加突出啦。或者就係 Donald Trump 上任之後，股市係咁不斷升，呢啲情況咧，你 open range breakout 都係一個好有，即係喺呢啲好有 directional、好有單邊趨勢嘅 market 度，呢個情況好突出啦。呢個情況。大家可以睇一睇幅圖啦，咁呢個就係下面就係 buy 領好 S&P 啦，你會見到其實條 curve 就係咁樣啦。但係你見到如果用 strategy，我哋用 open range breakout，每一筆 risk 緊2% 嘅風險嘅情況下咧，我哋見到其實個 trading strategy 反而係比呢個 buy and hold S&P 更加有一個好啲嘅。頭先講過啦，Sharpe ratio 啦，你個equity curve 係繼續向上得更加多啦，同埋你就係講緊有一個，即係呢個可以係一個比較有 prove 咗就係有用嘅 strategy 啦。咁呢個情況下，所以 open range breakout 咧本身已經係一個 OK 嘅 strategy 啦。咁跟住落嚟，我哋點樣要用 order flow 或者係 chart 度點樣用呢一樣嘢？其實好簡單嘅啫。咁就係都係嗰句啦，我哋就係 mark 一個 range 出嚟先啊嘛。咁今日就兩個示範做晒俾大家睇啦，5分鐘同15分鐘啦。咁就係譬如開盤嗰陣啦，你自己 mark 一 mark 啦。開盤嗰陣你見到啦，我呢一個位頭5分鐘。呢支5分鐘 candle 或者就係10點半啦，而家係冬令時間啦，10點半至到10點35分呢度成個 range 咪就係個高低咯。咁呢個位就係個 open range 嘅一個高啦，佢 open range 嘅低就係講緊頭先開盤嗰支 candle 嘅最低點啦。所以呢兩條黃色線就係我哋嘅 open range 咯。咁我哋咪要等待等 open range 完結嘅時候啦，有冇一支 candle 係突破佢咧？咁我哋可以睇啦，其實已經有啦，就係下一支 candle 已經突破咗啦。咁喺 candle 突破嘅情況下，呢個就係普通 price action trader 會做嘅嘢啦。咁我哋點樣好似之前提過，你點樣好似喺呢個 strategy 度打 steroid 咁樣咧？用 footprint chart 度睇一睇啦。
佢呢個 breakout 係咪一個 successful，或者就係咪一個有 momentum 有動力嘅一個 breakout 咧？或者可以配合埋我哋呢個40 range 嘅 chart 嚟睇一睇啦。我哋見到30分之後咧，佢個 breakout 就係舉緊呢個情況啦。佢係咪一個好有 momentum 嘅 breakout？我哋可以睇一睇啦。呢度發生咗啲咩啊？Buyers 開始 tap in 呢個市場啦，第一次開始啦，準備 reverse 嘅 trend 啦。因為而家本身可能係 auction lower 啦，呢度一段時間，跟住發生啲咩事啊？auction higher 啦，buyers getting rewarded，sellers trap 住咗呢度，sellers 嘗試 trap 住我哋，或者佢嘗試 sell 落去，但係失敗咗啦。咁呢樣嘢嘅情況，我哋咪知道，哦，呢個就係一個有力嘅 breakout，或者我哋睇埋呢支36分嘅呢一支 candle 啦，我哋可以睇一睇 volume 係持平啦，跟住雖然你見到可能就係呢度唔係一個咁理想嘅情況啦，你見到個 positive delta 咧係細咗嘅，個 percentage 都係細咗啦，但係你見到啦，不斷向上嘅情況咧，其實啲 buyers 咧係有繼續 support 住我哋嘅，不斷向上啦，雖然呢個情況，但係你見到啦。我哋唔係向上個 volume 就 dry up 咗啊！我哋見到向上嘅情況，反而啦，可能有一兩個 price range 係比較少，譬如215比157呢度少啲啦。但係其實不斷向上延伸嗰陣，你見到啲咩啊？反而係68比34啊，26比12啊，甚至一個最理想我哋見到嘅情況係咩啊？喺呢一度697至到696呢一個 range 入邊係咪有咩啊？220張 aggressive buyers 嘅 order 咯。所以呢一個位對於我哋嚟講係一個好 aggressive 嘅一個 buyers，有一個你可以當係一個 step in 咗入落嚟呢個 market 入邊啦，或者我哋可以直接睇一睇，就係你用普通一個你用 big trades 啊，或者用 deep chart 呢一個 deep trades 可以睇到嘅嘢，其實就可以留一留意啦。我教埋個 setting 俾大家先啦。你見到我哋單憑呢一支 candle 嚟睇啦，即係我哋淨係睇呢一支 candle 嘅情況，你見到啲咩啊？Buyer support 啦，sellers 嘗試 sell 落去嘅情況發生咗啲咩事啊？Sellers trap 住咗啦，I mean 呢一支 candle 結束嗰陣啦，buyers rewarded，buyers rewarded，所以呢一支 candle 對我哋嚟講係咩啊？係一個好有 momentum 嘅一支 candle 咯，同埋啲咩啊？Buyers 不斷俾人 reward 緊，不斷俾人獎賞緊，咁呢個情況下我哋係咩啊？我哋咪跟住佢哋做嘢咯，buyers step in，咁我哋咪跟住 step in 咯呢一個位，所以呢個位啦，我哋舉個例子啦，我哋 take entry 啦，就係頭先呢一個位就係36啦，我當36完結呢一度，呢一個係 take entry 啊，我哋。就係呢一個 range 啦，呢個 range附近啦，係啦，呢一支 candle 完結啊嘛，我哋喺呢一度 take entry 啦。跟住 stop loss 會擺邊度咧？其實係一個好明顯嘅情況啦，就係你可以擺翻落邊度咧，或者就係最常做嘅一個用法就係你會擺翻喺一個 range 嘅一個線嗰度啦，即係 opening range 嘅 high 嗰度，672嗰度啦。對於我哋嚟講，我哋可以擺呢度啦，672啦。或者一個更加理想嘅情況就係，因為其實有人 opening range 咧係會做一個 breakout retest 個 range high 先入場嘅，我哋都可以再擺好少少啦。譬如就係啲咩啊，buyers 有 support 嘅一個地方咯。對於我哋嚟講係咩啊？係呢啲好大嘅 green bubble 啊嘛。咁呢個位我哋可以擺到最低，譬如就係670呢度啦。咁對於我哋嚟講係最保守啦呢一個位。咁如果 hit 咗 stop loss，咁就係真係代表呢一個 trade 係俾個 market 懲罰緊啦。咁 TP 可以擺邊度咧？其實呢啲 trade 嘅 TP 咧，或者 opening range 嘅 TP 咧，通常係跟 R ratio 嚟 set 嘅。因為我哋講緊啲咩啊？我哋講緊個 price 如果突破咗呢一個 range 嘅時候，係一個 extension 噶嘛，咁就係一個延伸噶嘛。所以我哋 expect 佢就係一個延伸啦。我哋通常就係 take 1:2 RR 呢一個 trade 啦。1:2就係咁樣啦，呢個情況就喺呢度 hit TP 啦。或者更加理想就係當你價格1:1嘅情況，你就 hit 一個 break even 先啦，或者就係你 take partials 啦，即係講緊1:1就係呢一個情況啦。去到呢一個位，咁你就 set break even 啦，呢一個位，你 set break even 啦，呢一個位，咁擺翻去頭先個位啦。咁因為我哋講緊每筆 risk 2% 風險啊嘛，所以其實我哋係 risk 緊2%。
講緊1:2啦，你係賺緊4% 嘅一個account balance 噶嘛，即係你嘅 account balance 最終係本身嘅數乘1.04噶嘛。咁喺呢啲 range 嘅情況下咧，我哋就會不斷頭先都 backtest 咗啦，嗰條 graph 就係人哋backtest 翻嚟就係每一筆 risk 2%，跟住總計即係或者就係總計統計落嚟就係一個好過 buy and hold S&P 500呢一個 curve 嘅例子啦。咁呢個就係第一個我哋用5分鐘嘅例子咧。咁其實15分鐘個例子都完全一樣嘅啫，就係你將5分鐘嗰一個 range mark 做15分鐘咯。咁呢個情況都同大家演示一下啦。15分鐘就係45呢度啦。咁45嘅 high 就係44呢一支 candle 啊嘛，我哋見到。咁我哋呢個情況咪睇咯，45之後46呢一支 candle 對於我哋嚟講係咪一件好嘅 candle 咧？睇啦，本身45呢支對比46嚟講。volume 雖然跌咗少少啦，但係啲咩啊？個 delta percentage 係咩啊？由負數變到正數係一個15% 嘅 increase 啦。跟住佢係咪一個 full candle 咧？係一支 full candle 啦。同埋佢個 volume 個 profile 係點樣呢？一個情況好平均啦，但係每一個位都有 transaction 啦，唔係追埋一邊啦。咁呢個情況係咩啊？對我哋嚟講，咪係一個 buyers 嘅一個 initiative 咯，向上推嘅一個 initiative 咯。咁呢個情況我哋可以再睇埋呢啲波啦。對於我哋嚟講，46呢度 break out 呢一支或者 break out 呢一個 range 嘅時候咧，係有 buyer support 緊我哋嘅，係有 buyer support 緊我哋嘅 buyers 啦。呢一個你見到一支綠色波係啱啱好就係你可以話係同我哋同一個諗法，就係 opening range break out 就係一 break 嗰陣就做啦。咁所以咧呢個情況咧，我哋就可以 take entry 啦。跟住 stop loss 喺邊一個位咧，我哋就唔會再 set 個 range 嗰條線啦。因為其實呢個情況，如果你 set range 嗰條線咧，你本身就應該唔係一個對 trading 太有認識嘅 trader 啦。因為呢一個位其實你都會知道，其實你 risk 緊咩啊？你 risk 緊3 point 嚟做一個 trade，你覺得有冇可能 risk 3 point 嚟做一個 trade？冇咩可能噶嘛。所以呢個情況，如果你 set TP 咧，或者我哋 set 一個RR 嘅比例嘅時候咧，呢個情況最理想啦。你呢支 candle 完入場啊嘛。Stop loss 係 previous buyers 有興趣嘅地方咯，對於我哋嚟講，咁 previous buyer 有興趣嘅地方，譬如就係呢一度啦。咁我哋就 risk 緊 previous buyer 有興趣，我哋 risk 個整數啦，譬如140 tick 啦。咁對於我哋嚟講就係 risk 緊大概30 point 左右啦，30 point 左右啦。咁我哋講緊個 R ratio 係1:2啊嘛，要做我哋1:2啦呢一個位。你見到其實頭先呢度係已經準備 hit TP 啦，但係呢個 trade 可能 hit 耐啲啦，同埋佢有機會 hit 埋 break even 啦。如果你個作風係1:1跟住 hit break even 嘅話，即係1:1你就推去 break even 啦。咁呢個位你要 hit 咗 break even 啦。但係呢個情況你都應該會有其他嘅入場方式啦。如果你用 order flow 嚟講，因為我已經 spot 到一個唔錯嘅 entry 啦。譬如你淨係睇 1 minute candle 呢啲，用big trades 或者 deep trades 呢啲嚟睇，你見到啲咩咧？呢個情況 sellers are not rewarded 啦，buyers rewarded 啦。跟住呢度 sellers 雖然好 aggressive 啦，但係佢一突破呢個 range 嘅時候，我哋一個入場嘅 candle 反而係呢一個位咯。因為呢一支 candle 雖然嚟講 bullish 啦，但係呢一支嚟講係 bearish 噶嘛。我哋咪等下一支 bullish 嘅情況出現咯，咪就係呢一支咯。buyers 突破呢一個 previous sellers 好有興趣嘅地方啊嘛。呢度好多紫色嘅 sellers 嘅力量啦，或者係有 interest 去 sell 嘅一個地方。咁佢突破嘅時候，仲有啲 buyers support 緊我哋，咁我哋咪喺呢度 entry 咯。咁我哋呢度 entry 都可以 take 得到一個1:2 R 啦，應該。所以呢一個情況，我哋就係一個 initial range breakout 嘅一個 trade 啦，就係用5分鐘同埋15分鐘嘅 candle 就做一個 range 啦，即係由15分鐘或者5分鐘就係開市嗰陣開始計啦。咁如果你係下令9點半，咁你咪9:30至9:35咯。下令9點，即係如果你做15分鐘，咁咪9點半至到9:45咯。咁呢個就係個 opening range 呢一樣嘢啦。咁其實有乜嘢情況會做 opening range 呢樣嘢咧？就係覺得你對嗰一日嘅 bias，你覺得你唔係好睇到，或者嗰一日嘅 bias 係冇乜嘢判斷可言嘅。譬如舉一個例子啦，其實今日更加理想嘅情況係你做翻我哋第7集 EP7 講嘅一個daily profile， 一個打乒乓波嗰種方式上下value area high、value area low 上下咁樣打啊嘛。但係如果講緊如果今日嘅 opening price， 因為今日 opening price 喺 value area low 下方啊嘛，我哋先有一個好強勁 bias 向做多啊嘛。但係如果佢開喺中間咧，
咁因為我哋見到前一日或者我哋係 previous day 啦，同埋 previous day，你見到其實個 range 係差唔多啊。雖然大家好似接受一個低啲嘅 failure area 啦，但係其實你見到我哋價格係冇 test 到30號呢日嘅，或者29號，即係29至30號呢一日嘅 low 噶嘛。其實我哋唔知道究竟個 market 會唔會繼續接受一個低少少嘅 price 噶嘛。所以呢個情況，如果我哋 open price 係喺呢一度中間，咁我哋嘅 buyers 咪冇咁強勁咯。當我哋 take 唔到呢一種 trade 嘅情況，我哋就會考慮 opening range breakout 啦。或者其實每一日都可以 take 呢一種 trade 嘅，因為我哋講緊之前 back test 嗰個 result 咧，就係你跟住就係每一日都做呢一個 trade 嘅情況，就係一個好過 buy and hold S&P 500嘅呢一個 case 啦。所以呢一個情況就係講緊。opening range 咧就係你隨時隨地幾乎每一日都可以用到一個 strategy 啦。更加理想嘅情況就係當你兩個都判斷唔到，即係又判斷唔到 ranging 嘅一個 trade，又判斷唔到一個好有 momentum 嘅一個 trade 嘅時候，咁你就可以考慮用 opening range breakout 咯，因為佢相對嚟講比較簡單啦，同埋可以即係比較可以容易啲咁每日都執行到呢一個 trade 咯。咁呢個情況就係講緊你 opening range breakout 嘅呢一個 trade 啦，咁其實都係一個好即係相對上嚟講比較簡單少少嘅 trade 啦，因為其實你見到啦，你唔單止可以用呢啲嘅，如果你本身就有冇咩時間去睇開盤頭嗰陣，或者你覺得你本身唔係好接受到有好大波動性嘅一種情況咧，其實你都可以係trade 30分鐘嗰一個咯，即係我哋講緊你攞個 range 係攞30分鐘做一個例子咯。雖然佢可能有少少耐啦，我哋講緊即係個時間可能比較耐啦，但係佢都係即係佢都係一個唔錯嘅 range，因為其實30分鐘都係講緊去到11點啫嘛。如果冬令時間咧，因為10點半開始，你去到11點，咁都係半個鐘啫。雖然你半個鐘之後個 momentum 可能冇咁多啦，但係相對嚟講，可能做一個再多少少，即係做一個繼續延伸，都係有可能發生嘅事啦。但係呢啲繼續延伸嘅情況下，你都係要睇翻究竟你有冇 price hit 到一啲 key area 咯。舉個例子啦。如果我哋講緊舉個例子，今日嘅情況啦，你個 range 如果攞30分鐘做一個 range 啦，你嘅 high 係喺呢一個位噶嘛，即係11點呢個 high 803呢度咧，其實你可以睇一睇呢度啦。803我哋係未到個 failure area high 嘅，因為803頭先係呢一度啦，所以你繼續可以考慮做咩啊？做一個 opening range breakout 咯，係30分鐘嘅一個 opening range breakout。你 TP 可以根據我哋學習到嘅嘢去咩啊？擺去 failure area high 嗰度咯。咁我哋留意係可能留意 failure area high 之後 reversal 啦，咁呢啲情況我哋唔理啦，但係我哋可以 take 到一個好好嘅 entry 啦。佢呢度就係個30分鐘嘅 high 啦，咁呢條下面15分鐘就踩咗佢啦。你要30分鐘嘅 high break out 嗰支 candle 係咩啊？好理想啦，你可以見到其實05分啦，我哋睇一睇，你見到啦，其實佢又係一個有 buyer initiative 嘅一個 trade 咯。或者係一個 candle 咯，1.2K shift 到去3.1K 啊嘛，係一個 volume 嘅上升啦，positive delta percentage 係一個上升啦，係咪 full close candle 係一個 full close candle 啦？我哋再睇埋，譬如就係 volume 個 profile，究竟係咪每一個地方都有人成交咧？你見到係啦，不斷有即係波動啦，呢一啲位你見到，所以其實05分呢一支係一支好好嘅 candle 啦。對於我哋嚟講，就係一個 buyers initiative 啦，或者你就咁睇呢啲 big trades 啊、deep trades 呢啲啊，突破呢支 candle 係不斷有 buyers support 緊，不斷有 buyers support 緊。咁呢個情況下，你咪呢度 take entry 咯。Stop loss 呢個位就可以 set 喺呢條線啦。點解？因為不斷有 buyers protect 緊佢哋，或者就係呢度成支 candle 其實都係一個 buyers 有 interest 嘅一個 zone 咯。對於我哋嚟講，咁呢個情況下，你再保守啲，咁你咪 set 喺成支 candle 嘅下方咯，就係 buyers 最尾有興趣嘅嗰個地方，你可以 set 喺呢一度啦。咁我哋 TP 頭先講過，唔打1:2都可以嘅，我哋打到去849.25呢度啦。849.25呢度，咁其實你都可以打應該1:1.5呢度，1:1.15，哦都有1:2RR嘅一個 trade 啦呢個情況。所以其實你見到我哋就係唔單止啦，我哋雖然你話 opening range 係 breakout 係一個本身就係 price action 都可以用到嘅一個 trader 一個 range 啦，即係一個 strategy 啦。但係我哋可以配合 order flow 嚟同我哋講緊係咪呢一個 breakout 係咪一個 valid 嘅 breakout 啊嘛？如果我哋講緊舉一個情況啦。
如果你見到我哋突破呢一個 range 啦，舉個例子，突破呢一個30分鐘嘅 range 嘅情況，係啲咁樣嘅 candle，咁你會唔會 take entry 咧？你唔會噶嘛。Buyers trap，buyers trap，sellers rewarded，sellers rewarded，sellers effort with 一個 result，但係 buyers 係 trap 住咗冇 result 噶嘛。咁如果佢突破係一支咁樣嘅 candle，你都唔會 take 一個 entry 啦。我哋講緊。所以我哋點樣用 order flow 嚟配合呢個opening range breakout 咧？最簡單嘅例子，我哋見到要有一個我哋學過嘅 concept 咯，buyers initiative 或者 sellers 嘅一個 initiative 咯。我哋講緊 breakout 嗰一支 candle 就要見到咯。最好嘅例子 A plus 嘅 setup 就係、當你係一個 opening range 嘅時候，breakout 嗰一支 candle 係一個 buyer initiative 嘅一支 candle 咯。咁所以今日嘅情況最好嘅例子就係30分鐘呢一支嘅 candle 啦。呢一個位好明顯就係一個 buyer initiative 啦，或者再講多一次啦，如果你唔明嘅話 volume increase 啦，positive delta percentage increase 啦，full close candle 啦，volume profile 係每一個地方都有 transaction 啦。咁呢度4個條件滿足晒都已經好足夠噶啦。咁最尾嗰個條件可以再同大家 review 下啦，就係講緊many imbalances 啦，因為我都唔係好記得呢樣嘢啦。咁你見到 many imbalances 都應該好明顯係 many imbalances 㗎啦。你淨係望啲咩咧？你淨係望右邊嘅綠色方框夠唔夠多咯？幾乎係壓倒性嘅，全部都係右邊嘅綠色方框咯。最誇張係咩啊？142:34啦，90或者呢18:11，跟住再誇張啲，可能就係、我最誇張就頭先嗰個啦，跟住總之就係大部分都係26:5啊，59:39，你見到成支 candle 都好多 buyers 上面嘅 imbalance 噶嘛，咁呢個情況咪又係符合到我哋講嘅嘢，就係你有一個 buyers 嘅 initiative 咯，呢一支 candle。所以當你明白到呢一支 buyers 嘅 candle 突破呢一個 range candle 係一支好有 momentum 嘅一個 trade 啦。或者我哋之後會講，或者你之後應該都要理解為就係有 buyer initiative 嘅一個 candle 嘅情況下，你突破呢個 range 就係一個合理或者就係一個 fairly 好有 momentum 嘅一個 breakout 咯。所以呢一個 trade 對於我嚟講，我都會 take 呢個 trade 啦。如果我有時間嘅話，即係我 take 到呢個 entry，因為呢個 entry 對於我嚟講係一個好有信心嘅 entry 啊嘛。你哋見到其實你可以再睇埋啦。其實下面呢度咧係呢啲 sellers 俾人 trap 住咗嘅情況，跟住 buyers 又 tap in 咯，所以呢啲 sellers 都會被逼平倉、被逼 hit stop loss 嘅情況，個 price 就會不斷向上 squeeze 上去咯。咁呢個就係一個 initial range breakout 或者 opening range breakout 配合 order flow 嘅一個用法啦。咁呢個就係最尾一個我哋講緊用 range 嚟做 trading strategy 嘅一個策略俾大家去參考啦。咁呢度大致上就係第80個內容啦。咁第9集就會主要第10集講錯咗，第10集就會主要講一啲淨係靠 candlestick 嚟睇一啲我哋講緊好簡短嘅 scalping 嘅例子。咁因為講緊你有呢啲 ranging 啊，你有呢啲 ranging 嘅 setup 嘅時候，咁你就做啦，或者你可以 spot 到一啲好強勁嘅 breakout 嘅 trading strategy，咁你都做啦，或者就係頭先講嘅 opening range breakout，咁你都照做啦。但係如果有一啲情況，你嘅 price或者你嘅 market 真係好唔理想，係好 barcode 嘅情況，係上下不斷波動嘅情況，咁我哋點樣 trade 咧？咁我哋第10集就會用 scalping 嘅例子嚟同大家即係 review 下一個 order flow trader 點樣係一個好樣衰 price action 嘅情況，點樣再同大家 trade 啦。咁都係嗰句啦，大家賺得越嚟多錢啦，出得越嚟越多金啦，pass 得越嚟越多考試啦，跟住都係嗰句啦，身體健康啦。我哋第10集再見啦。